都真係嗰條咩衫啫？哇！真係而家咁大隻真係咁多毛咧，咁着衫啊！哎呀，真係唔開心喎！哇！都冇啊，咁開心喎！嚇，咁開心！千晒九毛嘅，撞啊！哎呀，好開心喎！咁多狗，咁多狗啊！誒，呢個邊個朋友？陳生，喂，做工啊！我做工，我啫嘛，係，我啫嘛，做工我啫嘛，做工啊！喂，我啫嘛，嚇，我啫嘛，哇！咁多狗啫，哇！呢個真係開心啊！玩下唔驚㗎啦，就得去啊！玩下唔驚㗎。哎呀，佢真係唔驚，你驚乜嘢咧？呢啲係惡狗嚟嘅啫。見兩佢見唔驚㗎啦。我哋緊張。啊！呢個鬥隻。嚇？仲有。哇！我真係玩到癲咗啦！即係我要玩啊！什麼玩啊？玩啊！睇隻狗追人啦！哇！你真係出嚟出！走少少唔抱抱，你要抱抱。啱啊！俾人哋蝦佢。玩唔驚㗎啦，初就三寶又。唔係啊！啲狗仔你成日韞住佢啊，得一隻，你成日韞住佢啊，好孤獨㗎嘛。佢而家出嚟咧，見到啲同類咁好歡喜㗎，係咪啊嚇？開心啊！真係。去玩啦，如果玩啦，玩。佢呢啲大家咁細隻，呢啲佢唔會惡㗎，唔會㗎。係初生寶啲咧，就係你肥下我，我肥下你咁解嘅啫，係嘛嚇？空兩空啊！係啊。整整下佢哋就好咩㗎啦。喂，個姑咩人嚟你咩？呢度啦，大哥，喂，點樣揼水先啦？喂，大哥，喂，嚟啲走法，喂，大哥，大哥啊，好啊，喂，嚟啦，喂。